第三章沙基大人。公千擔俾人一番話，搞到暈頭轉向，只係唯唯諾諾咁答應。不過佢心入面知道，面前呢位火麻人仁哥係沙基，應該係位人物。呢個時候，伍老財又突然出喺旁邊，討好咁話啦：仁哥，呢位細路咧就叫公千擔，係一擔大米嗰個擔字啊。佢啱到聯順米鋪做學頭，都係4邑㗎。火麻人點點頭，道義萬斤重，名利千擔沉，有意思。講完就冇再理會公千擔同伍老財。佢對手下眾人話啦：今晚嘅事情冇咁簡單，各位兄弟要小心在意啊！眾人齊聲答應。先前問話之人好恭敬咁話：仁哥，咁要唔要知會聲大妹哥啊？火麻人沉吟一陣就話啦：大妹哥嗰度我會稟報，大家散水咯。講完，全部人就走翻去街頭嗰方向啦。公千擔呢個時候先驚奇咁發現，人群裏邊竟然有好多係聯順米鋪嘅伙計，更多嘅就係平時喺沙基路邊嘅字花檔啊、賭檔啊、麻雀館啊同私煙館嘅伙計。佢忍唔住就問伍老財啦：喂，伍財記，呢啲係沙基啲咩人嚟㗎？點解仲有我哋聯順米鋪嘅伙計嘅？伍老財就搖搖頭啦：千擔仔，你真係反應遲鈍啊！喺聯順米鋪做咁耐工，都未知道聯順米鋪就係沙基鼎鼎大名嘅幫派聯興順咩？啱啱俾你打跑嗰班呢，就係佢哋死對頭，獨霸省城長堤嘅二日興，江湖上人稱13行啊！公千擔聽完呆咗半日，先回過神來：伍財記，你話呢個聯順糧油總會唔係單單賣米嘅，佢同天字碼頭嗰班咕喱佬一樣都係幫會？伍老財點頭：傻仔，梗係啦，佢哋就係紅山會派啊！豈止係米鋪啊，呢度所有字花大檔、公司煙檔，仲有嗰啲老舉寨都係佢哋照看㗎。清平大街呢度所有肉檔啊、魚攤啊，仲有三欄，即係果欄、糖魚欄、菜欄，連我呢棟雲吞麵檔啊，都係歸聯興盛管㗎。知道未啊，鄉下仔？公千擔呢個時候先覺得自己真係鄉下出嚟嘅無知小子，怪不得知先前天字碼頭黑殺神唔肯俾自己加入苦力啦。原來省城呢度嘅三教九流，行行都係俾呢啲紅山會團所掌控嘅，自己仲糊裡糊塗咁以為嚟咗間普通米鋪做學徒。公千擔突然諗起一件事，咁頭先見到個四位係咩回事啊？伍老財就話啦：嗰幾位都係經常嚟幫襯我嘅常客嚟嘅，至於係啲咩啦，你就唔好咁多閒事啦。公千擔有啲嬲啦：屌男啊，你明知你咁嘅嘢，你咁夜仲要開檔賣面？伍老財苦笑兩聲：唉，我都冇計㗎，鬼叫我一個雲吞麵檔本小利薄，只能夠晚上多賣啲麵咯。公千擔本來想同佢興師問罪，而家明白伍老財同自己一樣，都不過係個為咗糊口嘅辛苦人，咁就唔再追究啦。佢就話啦：伍財記，如果下次仲撞到幾位老友呢，我嚟幫你。我天生大膽，一身正氣，仲學過阿茅山，不怕邪魔外道。伍老財笑一笑就話：咁我就唔驚嘅，我不過係規規矩矩賣麵，冇做咩虧心事。況且嗰幾位都唔係咩衰嘢，你年紀仲細啊，啱嚟沙基，好多嘢你唔識嘅。公千擔聽得出佢話裏有話，就話啦：伍財叔，我鄉下就一個，啱到省城，仲要你指點條明路啊！伍老財望咗公千擔一眼，嘆口氣：唉，睇你年紀輕輕，身手不凡，注定呢係入紅山門下嘅。不過你都要考慮清楚啊，江湖險惡，萬事皆因強出頭。仲有啊，最近我睇聯興順與13行為咗爭奪沙基到天字碼頭嘅私煙傳聞呢，遲早要嚟一場大戰嘅。我驚你啲後生死咗未知咩事啊！公千擔就急啦：喂，伍財叔，咁應該點辦啊？伍老財諗一諗就話啦：如果你可以投入火麻人嘅門下呢，咁或者就唔算太差。公千擔就話啦：就啱啱嗰位仁哥。伍老財話：係啊，而家聯興順裏邊呢，烏煙瘴氣，但係呢仲有幾條好漢嘅，呢個火麻就其中之一。佢為人仗義，仲算少數幾個講啲忠孝仁義之人。如果你可以拜喺佢嘅門下，咁就唔錯啦。講完佢睇下天色就話啦：喂，時候唔早啦，我都唔敢同你講太多啦，我先走人。講完就要離去，行咗幾步又回頭對公千擔話啦：千擔仔，我知道你膽大，不過沙基呢有兩個地方，夜晚黑你就唔好去啦。公千擔本來都準備邁步離去，一聽咁嘅話就話啦：係邊兩個地方啊？伍老財再次睇下四周，低聲話：喂，
你知道清平街再往西過去嗰個唐魚欄未啊？你千祈記住啊，唐魚欄18號咧，無論邊個叫你，你都唔好去啊！公千旦聽佢講起吞吞吐吐，就連忙追問：喂，五台叔，究竟咩回事啊？你唔好講啲又唔講啲先啦！但係五老財咧，再都唔理公千旦，急匆匆咁就離開咗啦。剩翻公千旦留喺原地破口大罵：啊你個短命種啊！又話兩個地方唔好去，而家就係講一個，而且係講個地址有咩都唔講。啊，聽日先同佢算賬。公千旦擾攘成晚，呢個時候覺得精神都支持唔住，就只好翻到米鋪繼續瞓覺啦。第一早，所有伙計一翻到米鋪就圍住公千旦講個不停，個個都要公千旦露幾手掛梢插嚟睇下。只有阿強咧一言不發咁望住公千旦。等到眾人散去，阿強就湊上嚟就話啦：嘿嘿，公千旦，阿探哥，琴晚黑你見到啲咩啊？公千旦一見到佢就嬲啦：我燒你個數簿啊！就係你個打馬仔喺度亂講，我先3更半夜五財記買麵食。阿強興奮話：哇！你見到啊？你見到啲咩啊？公千旦話：我見到咩啊？我見到成個大戲班3更半夜出嚟買雲吞麵，就係俾人斬死㗎。阿強興奮咁搓手揼腳。啊！睇嚟講嘅都係真嘅喎，原來真係半夜有嗰啲嘢去買五財記啲雲吞麵食㗎。公千旦聽完，恨不得一巴掌去扇過去。佢話：你既然知道，點解琴晚唔提醒我啊？阿強滿面委屈：千旦哥，我好心提醒過你㗎，不過你要買麵，唔怪得我啊。你知點解五財記啲麵喺西灣咁有名啊？就因為佢啲麵啊，好食到連嗰啲好兄弟都嚟幫襯啊。我仲聽講啊，有啲人半夜去買麵啊，就係想去開下眼界嘅。公千旦本來唔想理佢，心念一動就話啦：嗱，我問你件事啊，你老實答我。阿強一口應承：千旦哥，你即管問。公千旦盯住佢話：你咪已經紅山聯順入咗門啦？阿強一聽，面色微變，一下拉住公千旦去冇人地方就話：我聽講你琴日見到火盲人哥。公千旦點點頭：冇錯，我見到佢。喂，呢個火盲人係咩人嚟㗎？佢賣涼茶㗎。貓屎強嚇一跳：喂，千旦哥，我知道拳腳犀利，但係千祈唔好亂講嘢啊！何況呢度係聯順米鋪。公千旦好嬲，咁你快將你知道嘅講出嚟啦，唔好有隱瞞啊！貓屎強攤開話：冇錯，我就係拜喺聯順洪生嘅弟子，唔單止係我啊，呢度所有人都係聯順兄弟。嗰位火盲人大名叫梁卓人，年紀不過20幾歲，但係本事高強，身手不凡，好講義氣，係一條好漢嚟嘅。佢平日喺沙基碼頭帶領手下碼頭工人做卸貨裝船嘅活計，其實佢喺本山中係有職司嘅大人嚟㗎，仲兼管沙基度所有字花檔同賭檔，喺沙基大街一帶可以講係一熱九鼎㗎。公千旦就話啦：咁我係咪一定都要入門啊？阿強嘆氣就話啦：唉，千旦哥，既然你已經嚟到聯順米鋪做工，就邊度到你講個不字啊？你從鄉下出嚟，如果冇本山照看，又點可以謀生糊口呢？公千旦搖搖頭話啦：喂，唔通我有氣有力，手腳齊全，仲要投靠咩會團先可以揾啖飯食？貓屎強睇住公千旦話：千旦哥，呢啲炮仗頸嘅脾氣咧，喺度要改下啦。呢個亂世年頭啊，做個良民點可以安身立命㗎？盞俾人蝦嘅啫。我都係被逼無奈先行到呢條路上面㗎咋。公千旦有啲吃驚睇住貓屎強，一直以為呢條友係無心無肺，原來都有啲見識㗎喎。阿強見公千旦不言語，就繼續話啦：你睇而家呢個省城軍政府，全部都粵西軍隊把持，黃賭毒啊，遍地都係，哎呀烏煙瘴氣，亂成一團，到處都賣大煙㗎。你要做個安分守己嘅良民，真係寸步難行㗎。你嗰日喺天字碼頭連個咕喱都做唔到，咪就因為嗰度係13行嘅地盤咯。公千旦就話啦：咁如果我要加入聯順山，咁應該點做啊？阿強就話啦：嗱，呢樣嘢你唔好急啊，等各位大人吩咐啦。公千旦又諗一件事，就話啦：喂，你聽過唐魚欄18號呢個地方未啊？貓屎強一聽，面色立即發白，好燦聲咁講：喂，阿千旦哥，你喺邊度聽呢個地方㗎？公千旦見佢咁嘅面色，好奇心就更大啦，連忙追問下去。原來呢個唐魚欄18號咧，係喺靠近陳塘林一個大戲班。講起大戲班咧，其實係一個大戲學堂，由幾個過氣嘅老戲子所辦，專門訓練啲有潛質唱戲嘅小孩子。不過呢啲細路咧，多數都係外地逃荒而嚟為戲嘅遺孤，大部分都係女仔嚟嘅，俾個學堂收養，知識齊全咧就全力培養。好多10幾歲咧就賣去陳塘林嘅大寨做琵琶仔，因為嗰度出嚟嘅琵琶仔咧都係經過精心培養，又識唱大戲，
自然喺大寨咧甚受歡迎，吸引咗好多西關富家子弟嚟捧場。大名鼎鼎嘅陳塘風月就由此而嚟㗎。就算係唔甚出色嘅，都可以賣到紙動艇，自然都可以大賺一筆。不過咧，就唔知幾時開始，呢個18號大戲學堂咧就有啲古怪傳聞，或者係唔少苦命少女從小就不可避免淪落風塵嘅命運。多年嚟咧，好多自尋短見，或者嘅地方太缺德啦，加上戲行本就多故事，久而久之就成為一帶所有人談之色變、敬而遠之嘅地方。各種故事傳說就多不勝數。令到阿強呢種嘅包打聽已經見怪不怪，人都咁懼怕，咁就未必係三人成虎啦。龔煎探聽完之後先明白五財記所指，阿強就笑到啦。阿千林哥，如果你對啲琵琶仔有興趣呢，喂，等過幾日我儲夠錢，我帶你去陳塘見識下我哋嘅陳塘風月。龔千探批咗一句就唔再理呢條友啦，心裏面對呢個唐魚欄18號嘅好奇心就越嚟越大。琴晚13號嗰班人呢被擊退之後，並冇過嚟報復。誰知幾日之後呢，沙基都係風平浪靜。